Hello，大家好，睇翻 Minecraft，咁我哋就見到啦，咁你就見到點解有咁多火藥，咁你就知道啦，大家呢個又唔係一個地圖，咁算個地圖吧，個唔係我哋㗎，哎呀，唔同你講笑啦，咁我就唔想玩呢個地圖，好叻嘅，再攞多一個地圖。你今日先係講真正㗎啦，因為你今日真正嘅就係點打？咁睇住啦，我哋睇我哋今日做咩先？我哋計劃全部將我揾啲劈木，仲要劈木啦！因為我哋今日呢集係好短嘅，點解咧？今日我咪成日拍嘅條片，跟住知道今日幾多日啦。如果大家想支持我，就夠 like。但係有啲人講聽啲觀眾啊。聽講喺將0點12.0，我睇一啲 YouTube 片，一啲係裝唔到，咩安全性唔夠，算啦，安全性唔夠唔重要，做個劈木嘅嘢，其實咧一開始劈3嚿木都夠噶啦，其實真係公嘅嘢啫，劈3嚿木真係夠噶啦，唔送嘅話。就係冇講啦。咁唔睇過啦。咁但係咧，要南瓜打啊！聽講話而家咧0.11.2定0.12.0，我可以做南瓜咩批啊？南瓜批。咁多數用種子就好啦，劈晒佢哋先，因為冇得大，我就得 PC 版先有得大。咁嚟先要殺豬啊！我真係好重要我走。我嘅呢個就係我嘅豬生，我哋坐石，你最重要唔使整咩木石啊，咩木斧啊，咩木劍啊，嗰啲啊，咩乜乜冇都唔使整，只整個木斧仔，哈哈哈！呢個木斧仔係冇乜用。咁我做屋都幾正㗎，我真係咁啊！點樣再劈一啲木仔？咁我哋呢集先，你真係啲我睇一日都快完啦，我講唔到時間。啲蝙蝠應該動唔到走出嚟嘅，唔料到。再劈屋。咁我咪新手嚟嘅同學，大家所以困難都係最大。好似0.12.0好正啊！先開3個角度，更加我嘅樣係咁樣，不過真實嘅樣咁樣嘅。似嗰個成日拍片個冇抽風咁。唔靚仔。快啲0.12.0啊！咁我而家第4分鐘。我咪預整個石稿啊！睇先石稿。唔好再叫豬聲啊！睇
我而家去掘鐵。最緊要劈木啦，劈到啲木炭，採下礦。我有幾粒鐵都要整個鐵煲，算啦，整唔到鐵嗰又落得大問題。完嗰陣呢，我都唔係做好多嘢嘅，就快完嗰陣。跟住而家燒炭先，掘啲石頭，燒炭。咁擺呢度。再放搞掂。拍啦，拜拜。我哋今日要咁多。